麥堅，今日林麥堅喺屋企跟住咧，我哋就同咗我兩位朋友出嚟打波啦。咁陣間我哋會就 RUD，好介紹自己。我係籃球小子 ，Hello。呢個我係你老豆。OK 好，而家開始。射啊老豆！哦，老豆入咗球。運動員。快啊！嚟！啊，階段 OK。拿嘢。哇！之後咧係籃球小子嘅精華嚟，有炒粉。哇，同一個位置喎，呢邊。哇！哇！蘿蔔堅都勁過你哋兩個。嗱，我哋不如而家玩個遊戲，就係我哋三個鬥邊個射得最多，好冇？入得最多，我必死無疑。喺邊度射先？講明先，喺邊度射？喺邊度射？喺呢度咯，地下咯。呢度咯，就係呢度啊！點解會後單啊？好啦，我哋每人射3球 ，miss 咗第一 ，miss 埋第2球啊！死啦真係，唉，佢先知。射多球咯，射住咗，得唔得？係啊。喂，Hello， 大家，而家你老豆揸緊機，佢應該揸得唔錯。射多球，唔射得就。輸入個球，俾你老豆，俾你老豆。我望天啊！你用藍天白雲。好，你老豆射。你老豆第一球 miss 咗。我而家3球入邊入咗1球。你老豆第2球 miss。你老豆你開張翻支咪先㗎，你老豆。算啦。球多啲。哇！我裝嗰啲。係啊，快啲，老豆。3，將個氣球球啦。老豆，呢個。第一球入咗。開始。OK，開始。射。1/3。冇入。2/3。3/2，唔係佢啱入咗球。3/3。而家係2-1，OK。你老豆係幾多？而我就係1。由呢個籃球小子。做咩咁雞啊？做咩做雞啊？做雞嘅先。好，而家第二 round。好啦，而家大家到我。喂。3/1，唔係3/0 ，sorry。唉，好垃圾。入俾我啦！啊，入咗，後面入咗。有冇？好，而家到籃球小子，好啦，開始。籃球小子第一球 ，miss 第一球，唔使咁大壓力㗎，冇乜人會睇住你 miss 㗎。OK，而家入咗球啦。
入咗第二球啦，即係而家係4-2。喂，到嗰個叫咩啊？嗰個呢個嘅實力完全同前邊嗰個有好大分別啊！我記得，嚟。OK， 到呢個你老豆，你老豆一入咗球先，你老豆快啲射啦！喺對面嗰隊女子籃球見到我哋都驚咗啦！你老豆，因為我係最尾嗰個，我入咗2球啦，只係你老豆入晒啦！哇，入晒3球，點解你老豆有咩咁想？你老豆入3球，太勁！有冇拍？哇！你幾多俄軍啊？幾點啊而家？留多你先，我哋玩足球啦，不如。哇！我哋冇講錯，啱少少。阿皮神入唔到皮神。嚟。喂！你想控落嚟啊？哇！我而家要播翻C龍嗰個。Well, it doesn't get much better than that. 走啦 ！Let's 走。好啊，大家，我哋而家咧就出發去食 RUD 啦。仲有一個突發事變就係頭先打下波，突然間見到美軍入侵啊！以前我哋呢個已經唔想喐啦，今日睇嚟。好啊，我哋行啦，唔好留袋。唔要袋啦。哎呀！陣間見啦，拜拜。肥腸，炸雞，前面海南雞飯。就暫時主持人係小弟李家超。肥腸。大家如果喺街上見到呢個，我哋睇下先，歐啲喎。嚇，點翻嘢啦？咩嘢啊？睇田啊嘛，明咩？佢田咪喺呢度咯。係咯，最近啊嘛，呢度啦，邊度過啊？呢度咯。唔係啊，咁皮層呢度過啊。哦，你哋意思嗰度？係啊，即係嗰個細巷。係啊。哦，唔緊要，呢個跟皮層啦，呢日都得，其實咪真係啱咪。我見到都唔驚。係咯。可以。勇敢。其實有啲唔明白點解個的士站要起喺呢度嘅。的士站係一樣情況。其實冇人等啊呢度。係啊，呢度係冇人等啊，呢度大家叫咗個的士站。就要行個斜坡上嚟喎。咁我哋而家唔知點樣過去啊？其實大家覺得廚餘車臭啲啊，定係垃圾車臭啲啊？廚餘車臭啲定垃圾車臭啲？點解？係啊，但係廚餘紮埋一齊嗰個核突嘅味道係好重。個人認為咧，就係前面呢條路好難行咯。哇！好大個遮陰位啊！哇！咩嘢？呢個係天堂哦！呢度搬翻嚟南雞啊，海南雞飯 ，hello。行。OK， 其實咧，因為我哋已經定咗佢哋兩個嘅名啦，咁大家如果喺街上邊見到呢位靚仔啊，同埋呢位靚仔，呢個叫皮神啦，呢個叫海南雞飯，冇錯啦，呢個海南雞飯。
我使唔使攞刀海南雞飯嚟遮你個樣？可以。我已經拒絕挑戰呢一個石春路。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嚟呢個啟旺樓嚟試下呢個地獄難度石春路啊嚇！好容易啫！嚟啊！好容易嘅啫。考通喎呢度。俾個咪佢，俾個咪佢。俾咗啦。以前啦都有呢啲咁嘅人士。唔痛嘅。喺呢個時候仲裝 B。唔痛嘅，呢個係唔痛嘅，絕對。唔痛，大家可以嚟挑戰下。我呢啲人睇佢行到隻腳。唔痛。哦。係啫。型仔。OK 啦，我哋而家就嚟到呢個 RUD 啦。而家大家自己講下自己想食咩先。屎。未諗，不過應該都係食屎啊。未諗。應該都食屎啊！嚟啦！好啦，嘢食到咗啦，而家我哋開始試食。哇！食咗。我先拜拜。你哋兩個食飯，我哋自己去食飯啦 ，OK？ OK。好啦，拜拜，你食完揾我。我呢個都4嚿啫喎，喂！你係用辣。個人認為 RUD 呢個餐最好味嘅都係呢個菜啊，非常優質。有啲廢話。我呢個同嗰個南雞一樣。佢呢個係最貴嘅，你價錢講價錢。你乜嘢？幾多錢？佢嗰個68蚊。會俾鏡頭，但係唔好行啊！超靚啊！勁平咯，我燒得。戰場飯後戰場有個檸檬茶，仲有呢個飯後戰場。OK， 我哋而家呢個你老豆已經開咗呢包超貴嘅25蚊 Mr. Beast 起身！我哋而家嚟拍下呢個嘅食後感想。請問呢位先生覺得點啊？好揸定唔好揸？點啊？還好，竟然還好。所以你覺得呢個朱古力值唔值25蚊？還好。得出一個結論，呢位皮實地呢位人機其實識得講還好。多謝大家。